我每個月退休金7000蚊，個個月都要貼5000蚊俾個仔。有一日個仔同我講話：老豆，你都係返鄉下住啦。旁邊嘅新抱即刻答嘴：你睇下你身上嗰陣老人味，難聞到死啊！我話好啊，即刻就返去執嘢返鄉下。我冇同佢哋嘈半句，亦都冇流一滴眼淚。轉身我就入房執行李，衣櫃入邊大多數都係個仔着剩嘅衫。我淨係攞咗幾件平時着開嘅舊衫，摺好咗之後，放入嗰個用咗幾十年嘅舊行李箱入邊。床頭櫃上邊嘅降壓藥、血糖儀、老花鏡，仲有平時用開嘅保溫杯，但凡係我自己嘅嘢，我都一樣樣執晒入去。成個過程唔使半個鐘，我都冇掂過個仔屋企一樣唔屬於我嘅嘢，亦都冇同嗰個新抱打照面，見咗都係徒增尷尬。我個仔企喺客廳門口，就咁望住我執嘢，一句挽留嘅說話佢都冇講。直到我拉住行李箱要走嘅時候，佢先至喺佢個袋入邊攞咗300蚊遞俾我，叫我喺路上買啲嘢食。我就望咗佢一眼，擺咗擺手，冇接佢嘅錢，直接就行出咗佢嘅屋企門口。我坐公交去到高鐵站，買咗返鄉下嘅高鐵票，車程足足4個鐘。一路上我睇住窗外珠三角水鄉嘅風景，心入邊一啲波瀾都冇，有嘅只係一啲啲嘅徹徹底底嘅解脫。鄉下嗰間屋係幾十年前嘅老平房，帶住一個細天井，大院入邊呢種住一棵老嘅龍眼樹，門鎖都生晒鏽啦。我攞鎖匙開咗門，我嘅小院入邊落滿住龍眼葉，屋入邊嘅家私全部咧都披上咗一層厚厚嘅灰。我放低咗行李，先掃乾淨個院，然後再執下間屋，攰到條腰骨啊都赤赤痛，直唔起身。等我煲咗回滾水，沖咗杯單重飲落口嗰一剎那，我個心先算係徹底咁踏實咗。呢間屋雖則話舊，但係佢係我自己嘅家，我再都唔使日日咁刻意討好邊個，亦都再都唔使睇邊個人嘅面色過日子。可能好多街坊唔知道，我以前係市人民醫院心外科主任醫師，都係當時我哋科室裏邊最後生嘅男副主任。做手術出咗名嘅快又穩，想當年喺科室入邊響當當嘅頂梁柱。退休之後，我個仔死都要我去嗰度住，話方便照顧我。我諗住就低佢一個仔，幫得幾多就幫幾多。當時就一口應承咗。點知喺個仔屋企住嗰段日子，邊係佢哋照顧我？明明啊，就係我幫佢哋做免費嘅保姆。每日朝頭早6點鐘就起身整早餐。個新抱中意清淡飲食，日日咧都要飲啲清潤嘅老火湯。個仔又中意食啲野味啲嘅，中意食啫啫煲、滷水。每日我都變住個花樣，換住口味，整一日3餐俾佢哋食。食完飯執碗、打掃衛生，晏晝再去市場買菜，夜晚黑仲要煲定第二日嘅湯。接個孫仔放學，呢個月7000蚊嘅退休金，我自己淨係留咗2000蚊零用，買下藥，剩低個5000蚊咧，我全部攞嚟補貼佢哋個頭家。我諗住佢哋要供樓，要供細路讀書，使錢嘅地方好多，諗住幫得一啲就係一啲。平時年紀大都驚自己有味，加上啊，我哋廣東人本身都會日日沖涼，我仲要日日換衫，沐浴露啊都會專門買嗰啲新抱中意聞嘅香味。點知到頭來都係俾人哋嫌棄。而家諗翻起啊，真係令人心寒。你翻到鄉下之後呢，我係再都唔使日日朝頭早起身整早餐俾佢哋食，中意瞓到幾點就幾點。朝頭早煲翻碗粥，整個叉燒包，配啲欖角，簡單又自在。晏晝去村口嗰個墟市嗰度買啲新鮮嘅菜心、絲瓜，價錢仲平過城市。我將天井旁邊嗰塊空地翻出嚟，種咗啲通菜、菜心、番茄、絲瓜，仲有少少沙薑啊、紫蘇啊，唔使自己啊使錢去買餸啦，又可以食到新鮮嘅，
冇事嘅時候，我就擔張凳仔喺院入邊嗰間龍眼樹樹底嗰度沖翻壺功夫茶，同村入邊嗰啲老兄弟老街坊吹下水，日子不知過得幾慢悠悠，幾舒服。呢7000蚊嘅退休金，我自己使就綽綽有餘，每個月仲可以儲低唔少。我仲去翻以前翻工嗰間市醫做咗個全身體檢，以前操心太多，血壓一路都偏高，而家心情輕鬆咗，血壓都降翻穩定翻。我仲俾自己買咗張新嘅床單、新嘅衫，將間屋重新咁執拾過一次。睇住呢間又整潔又乾淨嘅屋企，心入邊咧都零舍舒服。過咗大概1個月，我個仔打電話俾我，語氣咧係充滿住委屈，話個新抱因為錢嘅問題啊，日日都同佢嘈，話冇咗我個月補貼5000蚊，佢哋而家嘅日子咧係過得好緊巴巴，房貸啊個月都係掹掹緊，都就嚟供唔上啦。仲話新抱知道錯啦，想叫我翻去住，話再都唔會講埋晒嗰啲嘢，嫌棄我啦。唉，呢啲啊咪就係上墳燒報紙，呃鬼食豆腐啊，邊個會信啊？講白咗咪就係睇中咗我每個月嗰筆退休金，邊會咁委屈求全啊？我咧亦都冇情緒波動，好平靜咁同個仔講話，我喺鄉下住得好地地，我唔想翻去啦，你哋過好自己嘅日子啦。我自己都操勞咗大世人啦，都應該為我自己活2日啦。個仔仲想講啲乜嘢，但係我冇俾佢機會，直接咧就吸咗電話啦。自從嗰次之後，佢再打電話嚟都係偶爾問2句，我簡單應付佢2句咁就算啦。期間佢仲有提過想叫我再補貼少少錢，我諗都冇諗就拒絕咗佢。經歷完呢啲事之後，我心入邊徹徹底底咁明白咗，兒孫自有兒孫福。我哋做父母嘅成世人都要為佢操心，掏心掏肺，出錢又出力，但係到最後仲唔係落得一心嫌棄，真係唔值得。我呢世睇咗太多嘅人間冷暖，無論喺家庭入邊定喺工作入邊。以前喺醫院度翻工，見過太多嘅黑心醫院，太多嘅黑心醫生，為咗賺錢根本就唔理個病人死活，搞過度治療。各位街坊，你哋敢唔敢相信一台根本冇必要做嘅手術就可以將一個家庭一世嘅積蓄咧徹底咁榨乾？想當年我都風光過，喺醫院翻工嗰陣咧，開住部皇冠喺番禺咧有個獨棟別墅，個老婆啊喺佛山建材市場做區域經理嘅，個仔當時讀咧係數一數二嘅國際學校。講起收入，一年啊淨係搭嗰個支架嘅提成啊就有大幾十萬，加埋我自己嘅工資年終獎，一年收入100幾萬。呢個咧喺外人睇起身，我過住所有人羨慕嘅生活，但係每一晚啊我都係喺失眠入邊煎熬，就係得我心裏邊清楚，我嘅良心係一刻都唔得安寧。一切嘅轉折咧就來自嗰台唔應該做嘅手術。我到而家都好清楚記得嗰日咧，我連續做咗5台嘅支架手術。洗手嗰陣，突然之間覺得背脊發涼。呢5個病人入邊啊，至少有3個其實根本冇必要開刀嘅。當時有一位40幾歲開的士嘅司機大佬，佢就覺得佢心口翳悶，造影顯示血管狹窄，都唔到45%，其實完全可以靠食藥就可以控制到啦。但係醫科室個主任咧拍住台咁同我嘈，逼我一定要幫呢個大哥裝3個進口嘅支架。講得好聽啲就係為咗預防，仲叫我同家屬協商溝通。從醫咗咁多年，入邊嘅彎彎路路我太清楚啦。一個進口支架成本先至係8000蚊，賣俾病人一個就要6萬幾，3個支架加起身就要20幾萬。有幾多個家庭頂得住呢啲咁嘅開銷？更加荒謬嘅係，我哋醫院科室同埋幾間進口醫療器械嘅廠私底下都簽咗協議，每植入一個支架，主刀醫生就可以攞4到6千蚊嘅提成，主任攞得仲多，可以攞1到2萬。後來咧，
呢個手術都係做咗。手術之後第4日，個司機大佬拉住我嘅手，滿眼都係感激咁同我講話：醫生，我間屋抵押咗先湊夠手術費，屋企仲有一個臥床嘅老豆，仲有一對仔女讀緊初中，我仲要賺錢，我千祈唔可以冧。如果我冧咗，佢哋點算？嗰一刻佢講呢啲咁嘅說話，就好似一把刀咁樣，係咁錐落我個心度。我睇住佢布滿住紅血絲嘅雙眼，諗起佢抵押嘅屋，往後仲要背起咁多年嘅債務，諗起佢臥病在床嘅老豆同埋2個讀緊書嘅細路。當時我真係覺得喉嚨都講唔出一句說話。從嗰日開始，我就發誓要將呢啲事公諸於眾。前後我用咗8個幾月嘅時間，揾勻晒科室3年嚟1200幾份病歷，對住國際心血管診斷標準，我真係嚇咗一身冷汗出嚟。原來足足有900幾個病人根本係唔需要做手術，保守治療完全可以。當時我又急又嬲，攞住病歷就去揾主任理論。講個老實嘅話，我都特別驚，但係諗起嗰啲被呃嘅病友，我又有咗勇氣。我同佢哋講，我哋作為醫生要規範手術，唔可以咁樣呃病人㗎。主任直接就攞起啲病歷，全部掉晒喺地下，擘大對眼嚟鬧我：小張，你係咪黐咗線？你仲記唔記得你嗰個別墅嘅月供，你個仔每年嘅學費？你要扮咩好人啊？想成個科室嘅人同你一齊食西吉烹啊？聽完佢講，我仲係唔甘心，我又去咗醫務處，去咗揾院長，得到嘅回覆都係叫我唔好咁多事，話呢個呢係普遍現象。你一個小小嘅醫生，你以為你有幾大本事啊？不自量力，你以為你可以改變到啲乜嘢？最後令我崩潰嘅係來自粵西嘅農村嘅一個婦女。嗰日我啱啱做完一台手術，喺手術室嗰度出嚟，就見到佢跪喺手術室門口，拉住護士長隻手一路喺度行，話屋企最值錢嘅就係嗰隻水牛，賣咗都係湊得個8000幾蚊，實在係湊唔出10萬幾蚊嘅手術費。聽佢咁講，我心入邊嚟咗一嚟，嗱臨調出佢老公嗰張片嚟睇，灌物狹窄程度根本就連35都未到，連手術個門檻都算唔上。我嗱聲就去揾值班嘅醫生，同佢講話：呢個病人啊，完全係唔使做手術，你開啲藥俾佢，佢翻屋企食藥就得啦。但係嗰個醫生，我到而家仲記得佢嗰個眼神，佢瞄咗我一眼，笑住口咁同我講話：師兄，呢台手術我可以賺萬幾蚊嘅提成，你就想叫我放棄啊？呢萬幾蚊係咪你俾我先？聽完佢講嘅說話，我嬲到成身都震晒，我真係激到爆炸，衝入去院長辦公室。冇諗到聽完我講之後，院長都指住我個鼻鬧：張建生，你搞咩啊？你係咪想作反啊？你仲想唔想做啊？唔想做你執包袱翻屋企算啦。後來我實在係唔放心，就喺手術室門口等住，一路等到凌晨嘅2點幾，等到手術室裏邊嘅監護員刺耳嘅警報聲，等到一片慌亂嘅腳步聲，等到咗有人話嗰個病人冇咗啦，因為麻醉意外加上心梗，走喺嗰張手術台上邊搶救咗半個幾鐘都冇救翻嚟。事件報告顯示佢嘅灌物狹窄根本達唔到手術標準，但係呢份報告俾醫院監生咁壓落去，對外只不過係話心臟病發，搶救冇效。嗰個農村婦女攬住佢嘅老公屍體，喺袋入邊攞出嗰賣牛換出嚟嘅巢掹掹嘅8000蚊，喊到心犀力竭。當時我心裏邊最後嘅一道心理防線徹底被擊碎，後面我又用咗半年幾嘅時間整理晒所有嘅資料，寫咗一篇3萬幾字嘅報告，投遞俾專業嘅醫學期刊，實名舉報呢間醫院心外科近3年70%嘅手術都唔符合手術指證，存在嚴重過度嘅醫療，懇請衛健委介入調查。文章發佈當日，我滿懷希望，以為可以喚醒一啲沉睡嘅良知，
但係結果呢，論文發布第2日我就被停職，理由係泄露病人隱私，違反職業道德。第3日，我嘅醫師牌照就俾人釘咗牌。第5日，檢察院揾上門，話我收回扣、受賄賂。最令我心寒嘅係，唔夠半個月之後，我老婆就同我提出離婚，話我唔單止毀咗自己嘅一世，仲將呢頭家徹底咁摧毀咗。後來我簽咗離婚協議書，第2日佢就帶住個仔走咗。再到後來，我先聽講，原來因為我呢件事，佢喺佢單位受到咗牽連。自從嗰次之後，個仔就冇再叫我聲老豆。直到後來，佢阿媽因為有病走咗，佢先重新翻到嚟我身邊。就咁樣，我徹徹底底成為咗醫療界上面嘅黑名單。後邊我又投咗幾十份、上百份嘅簡歷，但係都冇一間醫院夠膽要我。只有一啲私立醫院願意開高薪嚟挖我，只要我寫一份檢討書，承認論文嘅內容係假嘅，佢哋就願意高薪嚟聘請我，待遇話仲比以前更加好。但係老實講，我當時真係冇一點猶豫，就係直接拒絕咗。我寧願唔要呢份工，哪怕一世捱窮，我都唔可以再昧住個良心做事。嗰段時間因為呢啲事，我成日都會晚晚失眠，經常問自己，我到底咁樣做值唔值得，啱唔啱呢？但係一諗起嗰啲被榨乾積蓄、家破人亡嘅普通老百姓，我內心就好堅定咁話俾自己知，值得。各位街坊，呢件事一路係壓喺我心裏邊。你哋話我當年咁樣做，到底值唔值得呢？今日真係好多謝大家聽我講咗咁耐。大家既然聽到嚟呢度，睇到嚟呢度啦，最後我再同大家要4樣嘢，大家唔使驚，千祈唔好劃走。首先，我要刷到呢條視頻，所有嘅街坊個個都身體平安、健健康康。第二個，我要你哋家庭和和美美、合家幸福。第三個，我要你哋財源廣進、萬事勝意。第四個，我要刷到呢條視頻嘅所有好心人，一生出入平安、順順利利。如果你哋願意接受我嘅祝福嘅，麻煩你哋幫我將右手呢一排從上到下點亮佢，就算係接受我對你哋最真誠嘅祝福。講到嚟呢度，我再同大家分享一個99%嘅人都唔知道嘅內部秘密，尤其係啱好刷到呢條視頻嘅中老年街坊，你哋今日有運氣啦，有福氣啦，因為我今日講嘅好有可能可以幫你哋慳翻一筆錢，仲可以幫你哋調理下個身體。我做咗呢行咁耐，見過太多中老年街坊，呢度倒嗰度倒，呢度高嗰度唔通，要麼呢就係呢度梗嗰度梗。我同你哋講，呢個喺醫學界打死都唔願意話俾你哋知嘅真相。今日我話俾你哋知，我咁大歲數啦，亦都唔怕得罪嗰啲資本。今日只要唔打死我，我就將呢個窗戶紙捅穿佢，等呢個真相公佈於天下。呢個世界上根本就冇呢度梗嗰度梗，呢度倒嗰度唔通嘅。我講咗好多次，只要你聽得入去，咁肯定對你有幫助。刷到呢條視頻，講明咗你嘅運氣特別好，幾萬個人入邊都唔一定有一個人可以睇到呢條視頻。但係你哋應承我，唔使幫我點讚，你就記喺個心入邊就得啦。你哋明白嘅，呢條視頻俾啲有心人睇到咗，好快你哋就會睇唔到噶啦，因為呢條視頻會阻住好多人嘅飯碗，所以你哋一定要記住啦。我哋普通嘅老百姓，屋企入邊最驚係咩？咪就係屋企入邊嗰啲老人家，呢度梗嗰度唔通，嗰度高咗，嗰度又有問題，唔單止花錢受罪，仲會連累屋企人跑前跑後，掏空家底，又搭橋又放支架。今日我就用大白話同你哋將呢個方法講得明明白白。聽完之後，你哋中意去邊度買就去邊度買，我一分錢都唔賺你哋嘅。我教你哋一個方法，無論你哋今年幾大年紀，37、丹參、天麻、西洋參，就呢4樣嘢，按照1:1嘅比例打成好幼好幼嘅粉，用呢個幼粉每日不一羹，用40-50度嘅溫水沖嚟飲。無論你係男定係女，你就同我飲個20幾日，
你會感覺成身都通晒。飲完之下，你自己體會一下你自己嘅身體好處，你自己感受得到。我亦都唔會再多講。呢個就係我哋老祖宗留低落嚟嘅四寶粉，唔使去買嗰啲動輒就10幾萬、幾十萬嘅進口技術。呢啲材料本來就唔貴，最緊要係真材實料。你千祈唔好貪小便宜，買到出邊嘅流嘢，質量唔好嘅喺度呃自己。如果係咁樣嘅話，你冇話係我冇提醒你，你係飲再多都係冇用嘅。咁如果你驚自己揀唔到嗰啲靚嘢，驚買到流嘢嘅街坊呢，你可以點開我頭像下邊有商品櫥窗，入邊就有搭配好現成嘅四寶粉，全部都係用正宗雲南文山嘅37長白山西洋參，真材實料打得超細嘅幼粉，收到之後直接沖嚟飲就得噶啦。最後我希望刷到我條視頻嘅所有街坊，祝願你哋身體健康，父母老有所依，老有所養，祝你哋萬事勝意，合家健康。將我哋自己嘅身體調理健康，先至可以福壽安康，家人平安。